Milty，咁不如你自我介紹一下你自己今日點解會喺呢度嘅 OK， 咁其實我有好多個角色嘅，除咗係呢個 Club Founder 之外咧，我亦都係一個教練，亦都係一個球員，甚至係一個 KOL 嚟嘅。咁你今日喺度係咩角色咧？其實係一個打雜嚟嘅啫，我乜都要做嘅，講笑啫。本身 Milty Pickleball Club 就係呢一個嘅賽事嘅其中一個嘅 sponsor 啦。除此之外咧，我 Milty 本身咧亦都係一個 Pickleball League 嘅 Executive Committee，咁啊去幫手去籌備啊，去策劃整個賽事嘅。琴日咧，我哋咧去都要去唔同嘅場地啦，攞翻啲 banner 啦，甚至我琴日其實都做咗成11點喺度，其實都係瞓咗2-3個鐘，就希望今日個賽事可以真係能夠好順利咁舉行嘅。好，咁如果用一句説話去同一啲未接觸過 Pickleball 嘅人講 Pickleball 嘅話，你會講啲咩咧？其實 Pickleball 咧好簡單，似一個喺羽毛球場嘅 size 上邊攞住一塊比較大型啲嘅乒乓波打一個 tennis， 但係當然唔係 exactly the same 啦。有興趣嘅參加我哋 Milty Pickleball Club 嘅球聚，有我 Milty 親身教你哋。Thank you。